佢都幾健康喎。其實你基本上你人生都幾暢順，但係又好平咯。人生平唔會有好多波折，因為你冇乜雜線，好直嗰一條線。哦。好啦。哦，你咪下一架先睇我啊！好風調雨順啊！你都冇試驗。我冇試驗咧。哎呀！我試啦！係邊個試㗎？我試㗎。你又真係咧，真係冇試㗎。佢到中間就冇咗咯。我咧。我知點解啦，因為我試做好大，後面就唔使做咯。養我啦係嘛？走，陳拉係冇啦，佢出期唔會啦，破產㗎啦。師傅係咁樣。喂，冇錄緊啊！呢個係最早。你咁早出嚟打工㗎？唔係，佢而家已經大。點解睇右手嘅貓出來？35歲之前睇右手啊，35歲之後睇左手。等陣先啦。等陣先啊，得。咩啊？喂，過去媽個廟擺檔啊，放咗。我啲手咁黃嘅。走，嗰啲枕嚟㗎。走。點解要喺呢度啊？嚇？分叉。嗱，所有線咧都係由呢一度向上，呢一度向上。乜唔係呢度開始啦？邊個話呢度開始嘅？倒翻轉咩？係咪？係啊。一開始都幾好㗎，你臨到咧都幾麻煩咯。臨尾香，我食我唔想先。你而家後第三啊，你老仔嘅後第尾㗎。我呢個仲有嘢好多嘢可以睇嘅。你唔可以睇啊！你死咗啦！你試唔係冇，你有。我咁粗嘅手指邊個？啱啱開始嘅時候冇，到臨尾咧。臨尾就複雜斷斷續斷，因為呢條線好雜。係啊，因為我諗住嫁個有線路工啊嘛。因為係你見到幾多次分得㗎喎。哇！幾多次？呢一度即係呢一度係中期啊嘛，中期你中下期咧，你嘅事業就開始有你分期啦。因為嗱同一個呢個同一個階段係咁。係㗎，佢講啲嘢唔知喎。有兩條。好多咯。兩條咧，會拯救到有兩條咧，即係話咧，有事業或者佢未必一定係你事業可能一個冇咁長，另外一個有。你呢度係最連貫㗎嘛，然之後呢度再分一條出嚟啊嘛，你呢度第一個事項你 keep 得好好㗎，之後呢一度就會追翻可能有第二啲出嚟，就有第二啲出現咯。但係其實都算幾好，你過幾多次嗱，你第一段你嘅婚姻其實都幾好啊，因為呢條婚姻線都幾長㗎啦。係婚姻線係咁睇嘅，兩隻手對埋呢條線拍住，然之後呢條線一定要拍住咁樣睇，然之後打開睇下邊一條線係連住嘅咧？呢條線係連住㗎嘛，上面呢條係咪啊？由呢一度會連到落呢一度啊嘛，證明都幾長嘅，即係幾長久啊。同埋你哋咧又冇乜分叉線喺入邊啊，即係都幾好，你哋可能都係白頭到老嗰一種咯。